其實咧，咪同你講，我喺2019年開始幫人哋做 M 啦。咁其實嗰陣時係由我好翻，然之後要幫人做 M，成個過程，跟住成個人生就開始轉變咗。我係喺嗰個時期先至正式開始我泰國嘅生意。而泰國咧，大麻業務咧係利潤係一啲好高嘅生意嚟。即係如果我唔知你對做生意有幾多認識咧，例如做大麻係一年係五十幾60厘嘅回報嚟，即係100萬投資一年翻50-60萬，即係唔係翻係賺啊！即係個利潤係賺五六十萬嘅，咁即係100萬投資嘅一啲咁嘅生意嚟。咁所以我喺開始咗呢個做 M 呢個緣分之後呢，其實個天已經派晒嘢俾我噶啦。佢已經令到我得到好多我從來冇諗過得到嘅嘢，甚至佢係斷咗我窮根添。咁所以因此佢俾我有更加多嘅時間。點解我可以一日見咁多人呢？以前我又冇做 YouTube，但係點解19至到24我可以做到600人呢？係因為我係全時間咁樣全心全意，每一日都喺度見唔同嘅病人。但係我做呢啲嘢呢，個天回報翻晒俾我啦，已經。所以對我嚟講，我去計算呢啲嘢呢，唔係去睇我收到幾多百蚊或者點樣樣。對於我嚟講，係點樣令到呢件事可以行得更加好啦，幫到更加多人啦，行得更加遠啦，俾更加多人知道啦。呢啲先至係我重點要去諗嘅嘢。即係話，假如例如我哋今日傾嘅係一個6-4嘅，但係溫氏一天你，例如你話我峰哥，我開鋪頭啦，我想乜嘢嘢啊？咁喂，咁峰哥從你嗰度嗰啲單嚟，咁一定要再計過噶啦，你明嘛？喺我嘅立場嚟講，因為你成本多咗啊，對於我嚟講就唔係咁噶啦，所以唔好因為呢啲成數嘅嘢，坦白講對我嚟講幾多成唔係好重要，幫到人係最重要。所以溫氏有一天有啲乜嘢情況改變，即係唔好話唔好意思去開聲，坦誠地講就得噶啦。因為呢一啲喺我眼中唔係一啲咩嘅利益，佢後面嗰個意義係大啲嘅。你就已經知道 MDMA 療程係做到啲咩嘅人喺亞洲，所以只要你翻嚟香港，只要你有機會翻嚟，然之後約時間，我寫包單，我一定幫你搞得掂。唔好嘅話唔收錢就得，因為你都知啦，如果我要呃你嘅話，我最多呃你1000蚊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唔好嘅話，直頭係唔需要收。你過數俾我都冇用噶，要同你做療程啊嘛，要見面噶，你要翻香港噶。咁要提一提你，呢個療程喺香港係唔合法嘅，咁所以唔好周圍同人哋講。咁我喺19年開始就已經幫人哋做呢個療程，做咗580幾個人啦，去到今天。喺咁多年嚟，我只有2個嘅冇進展嘅個案，唔係叫失敗嘅，即係冇乜進展咁樣。580幾個人得2個冇乜進展，咁你可想而知我成功率有幾高？我建議你為咗自己好，盡快安排翻嚟香港約我見面，然之後我幫你做療程。睇完呢個紀錄片，完全有唔明嘅，有咩 bias 嘅，有咩驚嘅，直接同我講，話俾我聽，問我問題，我乜都識得答，我係最知。係你好，係你好，呢度186熱線，請問有咩幫到你？係我想問聲呢，因為我本身有個屋企人啦，
咁佢係有呢個情緒病嘅。咁因為咧，我都想問下，因為我知喺網上面啊，就聽到有個YouTube 嘅 KOL 啦，咁佢就話可以用呢個 MDMA 去治療情緒病，咁佢亦都喺香港幫人哋係有幫580個人係呢個叫做咗個療程，咁係使用 MDMA 係幫人哋去醫好咗噶啦。我想問呢樣嘢 O 唔 OK 㗎？暫時喺香港合唔合法㗎？嗱，暫時 MDMA 咧，咁香港都係歸類為毒品嘅，咁所以應該暫時應該任何劑量嘅都係違法嘅。哦，但係佢話佢係已經係喺香港係幫580個人做咗療程㗎咯喎。呢樣嘢我想問係可唔可以諮詢下喺邊度有得做啊？而家暫時。呢個其實我哋都唔清楚，因為如果 MDMA 其實我哋計就應該係冰毒嚟嘅，咁冰毒喺香港係違法㗎咯，我哋只可以咁樣同你講就係。哦，咁如果係真係，例如係有咁呢啲我哋係點樣去舉報啊？如果知道有呢啲咁嘅情況，因為都已經我見到好唔少嘅聽眾啦，都有諮詢呢樣嘢啊。嗱，咁咧，如果毒品舉報熱線咧，可以打返25271234。係，咁但係毒品呢啲係咪？我想問例如我哋知道佢講過就係話2019年至2023年係一直係有賣呢樣嘢嘅，其實係屬於販毒噶嘛。咁但係已經過咗去嘅，其實係咪都舉報嚟都冇用咧？嗱，呢個你可以聯絡返毒品舉報科嗰邊，因為我哋始終呢度都唔係毒品舉報科。哦，OK，係幾多號話電話25271234。25271234，好啊，唔該晒你。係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